小朋友鼻塞感冒點算好呢？等我哋問下小兒科專家趙醫生啦。點樣可以舒緩鼻塞？鼻塞嘅原因，除咗之前講嘅感冒之外，亦都可能係空氣污染。我哋知道而家空氣質素好差，接觸到過敏源造成一個過敏反應，或者係鼻屎堆積，都有可能鼻塞。雖然食藥可以舒緩部分症狀，但係我哋亦都會建議大家可以通過保養鼻腔嚟改善鼻塞嘅症狀。保養鼻腔嘅方法好簡單，多飲水，保持空氣濕潤，再用正確嘅方法清潔鼻腔，就可以令呼吸道更加暢通。清潔鼻腔嘅方法，最常見嘅方法就係使用鼻腔沖洗器嚟沖洗鼻腔。鼻腔沖洗器主要嘅功能係稀釋我哋鼻腔裡面比較黏嘅鼻涕，仲有濕潤同埋軟化鼻腔裡面又乾又硬嘅鼻垢。用鼻腔沖洗器沖洗完之後，跟住我哋就可以用鼻腔吸引器將啱啱已經軟化同埋稀釋咗嘅鼻垢、鼻涕同埋膿吸出嚟，咁樣就可以保持鼻腔清潔同埋舒緩鼻塞嘅症狀。點樣舒緩咳嗽嘅問題？感冒嘅時候亦都可能會引發下呼吸道感染，就會咳嗽，氣管裡面會有痰堆積。呢個時候可以用霧化器，透過吸入霧化器所產生嘅細微霧氣，吸入之後可以稀釋呼吸道裏面嘅痰液。如果可以再配合拍痰嘅動作，就可以幫助痰液嘅排出，幫助舒緩病情。如果有哮喘，應該點樣處理？如果有哮喘病嘅話，我哋知道哮喘係一種慢性呼吸道發炎，主要係人體對環境裡面各種嘅過敏源嘅刺激所產生嘅過敏反應。哮喘會造成黏膜腫脹同埋氣管嘅收縮，而引起呼吸唔順暢。嚴重嘅哮喘甚至會造成呼吸困難。呢個時候，醫生就會建議使用霧化器去減輕因為哮喘而造成嘅症狀同埋舒緩病情。